自己經歷都有啲吃力嘅嘢。我即係想講咧，就係我哋咁傾下啫，點知真係成真嘅喎。咁真係冇諗過咧，真係會練歌嘅。咁我哋去到一間好細嘅 office 裏邊就練歌，又去到嗰個現場練歌。當我練歌嘅時候，我自己感覺真係好似發夢咁。我有冇可能同一啲人一齊去咁樣練歌，然後唱敬拜咧？我真係好感恩。咁其實咧，去到配水庫嘅時候咧，其實佢朝頭早啦、夜晚，甚至喺敬拜嘅時候，個樣係完全唔同，個情景係完全唔同嘅。我記得嗰晚我哋一齊唱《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當我唱完第一句之後咧，成個會場啲人一齊唱。你知唔知道嗰個感覺就係好和諧、好柔和，嗰個聲音咧係響遍成個洞裏邊。我覺得係好感動啊，好震撼。我諗連一齊唱嘅人裏邊都覺得即係神喺度同在。其實唔係因為伴奏好，唔係因為器材好，唔係因為領唱好，係因為我哋每個一齊都係敬拜神、讚美神。咁我自己感覺就係深淵與深淵響應，就係呢個係好靚嘅敬拜嘅畫面。咁其實喺配水庫裏邊嗰建築咧真係好靚，又有石柱又有拱門，令我諗起咗我去以色列耶路撒冷嘅時候咧，就去到好多啲聖蹟嘅遺址。我自己感覺真係好感恩，俾我可以喺呢個聖誕節嘅時候咧，可以去到呢個地方。我感覺到咧，真係好似同神裏邊有個好大嘅結連喺度。主要我感謝你，真係俾我可以讓我哋一班嘅人可以喺嗰度裏邊敬拜。嗰個配水庫嘅活水咧，好似聖靈嘅活水咧，係入咗我哋每一個人嘅心裏邊。其實我自己回想咧，喺9月份我參加咗個烈火嘅特會啊，火同水本來係唔相容，但係喺9月份嘅烈火特會咧，神啊真係用烈火去點燃翻我個心。佢用好多個方法引領我去進行翻呢個嘅有個敬拜嗰個生活嗰個嘅參與。所以我感謝你，因為咧就係我喺星期呢個禮拜二嘅時候就亦都去參加星期二小組，就見到一組係5個美女係長者，就除咗麗影之外啦，麗影係好後生。佢哋個唱嘅詩歌係好感動，我就覺得佢同嗰個播出嚟嘅音咧係完全唔同嘅，係兩部。係好靚嘅兩部啊！人哋唱嗰部同佢唱嗰部完全，但係係好和嘅兩部。原來神裏邊係祝福每一個嘅敬拜，每一個敬拜都好嘅。尋日阿洋洋打話俾我，不如2月份又去我哋做敬拜。我只係感覺就係神裏邊讓好多嘢咧係教導我、引領我去我即向前行。其實嗰日裏邊我哋練歌咧，夜晚啦，咁下晝嘅時候有2個女工咧就突然間走入嚟喎。佢話咩事啊？佢話我喺上邊咧個地面聽到啲歌聲啊，唔知邊度有聲咧，就走落個地洞裏邊咧就見到有人喺度唱歌。哇！你哋唱啲歌好好聽喎！我話係啊，我哋係敬拜耶穌啊！你聽過未啊？佢話未聽過，我哋就介紹耶穌俾佢。原來呢個就係水務署啲職工嚟嘅，我哋就播下呢個種子俾佢，任何時間都可以播下種子俾佢。咁我咧就喺嗰晚裏邊咧，每人都有一盞呢啲燈嘅。咁咧，其實我想話咧，呢個就係聖誕之光嘅小燈。咁喺當晚咧，喺嗰個洞裏邊咧，每人揸住一盞嘅時候咧，就真係燃亮。唔單止係咁樣，當我哋離開嘅時候，佢有寫裏邊有張金句寫就耶穌是光咧。咁我覺得咧就係呢個咧就係提醒我哋就係我哋唔單止係洞裏邊會光，我哋喺屋企會光，喺我哋生命都會因着神呢個光咧照亮住我哋，成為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成為我哋生命裏邊一路嘅帶領。仲有呢個光裏邊係即係祝福咗人，更加重要係我哋之前有成10幾個人一齊做100幾個燈。仲有我哋感謝主就係喺個過程裏邊，我哋大家一齊參與。我諗住自己一個人做，但唔係嘅，一齊做更好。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唔係做啲乜，真係我哋唔係做啲乜，我哋只係話跟住神一齊去做。我哋同一齊唱嘅時候，我哋就領受到神同神一齊敬拜嘅恩典。好，感謝主。本來應該第5個，點解突然間2分鐘時間 ？OK， 咁咧就最主要咧就係43日嘅事件。咁喺主教山咧，羅馬主教山裏邊咧係有108條羅馬柱嘅。咁喺2025年嘅1月11號奇蹟就出現咗啦，神蹟又出現咗啦。咁咧我哋砌咧報名咧，Anthea 佢就話覺得會 full 嘅。阿 Roger 又話覺得會 full 嘅，咁即係100人嘅名單。咁我哋到最嬲尾差唔多應該係
12月嘅99日，啱啱99日。咁你話我點計到100啊？耶穌基督喺度嘛？咁咪加埋咪100咯。係真係喎。咁跟住我點計嗰8個啊？主教參有8個嘅工作人員，加埋就108個。咁我哋就齊咗個係1904年嗰108條啊，實質主教參與係104條嘅。係因為我神嘅光，我哋呢個咧就與光有約，本來咧就係其實密室嘅。喺今年咧，我得到個感應係密室，即係密咧就係秘密嘅密，再加蜂蜜嘅蜜，咁係玩食字嘅。咁慢慢去到咧，就係因為11月27號嘅就係大埔事件啦。咁因為喺政府裏邊咧就唔可以有什麼公開嘅慶祝啊，什麼。咁我哋亦都合法地申請咗嘅，唔係唔合法嘅。咁合法咗之後咧，咁我哋咪將個題目變與光有約啦。我哋光明之子啊嘛。咁我就今日諗到，我哋係感光人者。咩叫感光者咧？光嚟到啲菲林，我哋感應到啲光，所以每一個咧就會有回應啦。咁仲有個感字喎，勇敢嘅感。因為有人感咗光咧，唔夠膽行出嚟嘅。即係神，即係聖靈感動你咧，你可以消滅聖靈感動嘅。咁但係我今年嘅領受咧，就不可消滅聖靈感動，因此就夠膽去做。咁我諗我表達就係咁先啦，因為我都做咗個 video 2分鐘嘅，咁一陣間會播嘅 ，OK？ 而家播。可以停得可以停。咁咧仲有一張我後尾你有冇 send 到過？咁嗰個鳴謝嘅，咁我就唔會讀嗰張鳴謝表嘅。咁嗰個鳴謝表今朝早做嘅，咁裏邊就有晒所有工作人員啊點啊咁樣咯。OK， 講邊個？又喺度係呢個啦，就係嗱，呢個就係我嗰個其中一個 highlight 嗰部分嚟嘅嚇，與光有約啦，咁，就係咁啦。OK， 咁得啦，俾翻你哋。咁其實係一個形似密室嘅配水庫，係用靈光敬拜神係非常美好嘅事嚟嘅。咁唔單止敬拜神啦，仲我哋祝福深水埗區，甚至係成個香港嘅人。點解咧？因為敬拜其實都係一場實際就係一個屬靈爭戰嚟啦。神嘅寶座會降臨嚇。
咁喺10月27號咧，其實就係敲定咗我哋12月13喺呢個地方舉辦一個敬拜聚會嘅日子啦。咁10月27號啦，咁第二日嘅28號早上咧，我好記得我喺火車出咗火車，行緊去轉地鐵嘅時候咧，我就突然間問起個意念，我要為密室靈歌作一首新歌，然後咧跟住一段 melody， 同埋一紮歌詞就砰砰聲就 download 落嚟，咁好快咧就作咗隻新歌。咁我就好相信，即係呢個聚會係神嘅心意咯嚇。咁同埋即係睇翻啲歌詞嘅第一句咧，其實係冇可能會等喺我啲詩歌創作裏邊嘅。咁我就深深感受到咧，神其實係同我哋説話啦，即係神好想我哋喺呢個世代裏邊咧，真正咁分別為聖歸佢，同埋神都好想就係俾我哋知道。其實最能夠討佢喜悅咧，就係愛佢咯。所以甚至喺我哋譬如傳福音或者係做服侍嘅時候咧，而家前提都係要愛神。神好想我哋每一件事都先關進自己嘅密室，嚟到呈現自己，滿足神愛我哋嘅心。然後我哋即係做咩咧都有神嘅能力嘅。我分享就喺度。好感恩嘅就係其實好感謝主，我可以參加幕後嘅服侍啊！其實一開始知道嘅時候咧，就係知道淨係個主要目的就係為咗敬拜神啦。咁同老公夾咗時間話 OK，咁我就即刻參加啦，報名。咁原來咧背後即係做背後服侍嘅背後咧，真係學主可以學到好多嘢嘅。咁主教生參加嘅人數上限就100人。咁剛開始嘅時候咧，頭先真哥都講咗少少，就係話唔係好多人嘅啫。咁但係我當時咧就係查經就反覆睇緊以斯拉記。咁咧就係上帝感動君王啦、祭司同埋屬神嘅子民翻耶路撒冷去建造聖殿。咁咧有一日醒咗嘅時候咧，又唔係好想起身喎。咁以斯拉嘅祈禱咧就喺我個腦裏邊係咁碌喎。咁咧我嘅神嘅手去幫助我，會感動佢嘅子民去歸回耶路撒冷去建造聖殿。咁我甚至學佢祈禱，我就話神啊，你會感動你嘅子民去參加呢個合你心意嘅聚會。咁聚會一定可以有100人去參加嘅，咁就好感恩。咁當時就係即係有人亞門我啦，咁所以就好感恩。當日成功嘅報名人數咧就係99，頭先講咗啦，連埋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就係100人。因為耶穌唔使報名㗎，佢係主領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感謝讚美主，連埋當日嘅水務局嘅員工啦。咁另外咧就係其實辦一個聚會咧，原來個 budget 真係唔係好多嘅啫。咁主要咧就係靠額外嘅奉獻啦。咁同埋咧其中1/3咧就係愛嚟租場地啦。咁其餘嘅咧就係愛嚟買音響同埋設備啦。咁仲有就係食物同飲品啦。咁最後咧竟然可以達到收支平衡喎。咁所以咧聖經裏邊哥林多後書8章15節。如經上所記，多收嘅也沒有餘，少收嘅也沒有缺。感謝讚美主，榮耀歸主。2分鐘，我簡單分享2件事。第一就係我自己係負責唱詩歌啦。其實我去嘅嗰個敬拜嘅成個過程，無論係練歌或者係當時嘅情況，即係正式去敬拜嘅時候咧，心裏面其實只係諗咗一件事咧，就係我要專注耶穌。咁嗰個地方真係好特別，係暗室密室。咁我就諗起馬太福音6章6節。如果佢聖經我成日都唔係太明，不過今次呢個聚會之後我就明。聖經話耶穌話教導我哋點樣去祈禱，我哋要關起門入到去暗中喺室裏屋裏面去祈禱你的神，神就會應允，就會應允我哋咁樣。咁所以當時我就係真係抱住一樣嘅心去祈禱，咁樣去到敬拜。嗰時候嗰個感覺就係話，當時我記得好多鏡頭對住我哋係好多人，但係當時我真係見唔到任何人，我真係見到耶穌。呢個就係敬拜。咁第二件事想分享咧，就係有
一班人好特別，亦都令我好感動。記得聖經咧有講到一個就係癱子同佢嘅幾個朋友，就癱子好想見耶穌。我哋知道我哋敬拜嘅時候，耶穌就喺主教山。咁癱子當時就想見耶穌，喺耶穌仲喺在世嘅時候，而佢哋嘅信心咧就好大，佢哋就想盡千方百計去耶穌面前。咁結果我哋知道啦，佢哋用咗好多嘅努力拆咗個屋頂，即係不計任何嘅代價，佢去到耶穌面前，然後得到醫治。咁我想講翻係當日咧，的確有個好似咁樣嘅一班人，有幾位嘅弟兄姊妹係殘疾嘅，佢哋一路都好想去主教山，但係佢哋一路都冇機會去，因為即係種種原因，佢哋好艱難上一個咁樣嘅山。咁但係嗰日咧，佢哋就下定決心要去，因為佢知道我哋喺度開敬拜，佢哋知道我哋敬拜嘅時候，耶穌嚟咗當中。咁佢哋咧就千方百計付上代價去到山頂，佢哋去到山上面，去到呢個聚會，佢哋得到神嘅祝福。咁我哋知道咧好奇妙，當日咧我哋臨開始前咧，即係invited guest開始嚟嘅時候咧，係開始落雨嘅，但係我哋祈禱一路嘅雨就降，一路減到佢哋開始一大班人嚟嘅時候咧，係幾乎冇雨。好多謝咁多位弟兄。320級樓梯，18層樓梯。係唔該晒，係可以上一張唔該。係上一張 sorry，last 再上一張 sorry， 係翻轉頭向上啊！之前嘅係唔好意思啊，可以撳上啊，可能撳上係啦，係唔該晒。係咁好快講下呢個主教山前深水埗配水庫嘅歷史背景。咁呢幅圖咧就係當年2022年12月係配水庫拆卸工程被暫停，所以呢個配水庫咧本來係要被拆嘅。係，所以我哋想講就係、其實我哋咁多位做嘅呢件事，我哋冇做到任何嘢咯。就係、我哋本來嘅生命就好似呢個配水庫咁，都係有意無意地被破碎、被拆毀，有我哋自己嘅軟弱有破碎嘅。咁呢個配水庫當年係被定死罪，話佢係冇用嘅，你要被拆毀嘅。但係當時就神動工啦，佢被保留，並且咧喺經過專家評估之後咧，喺2021年6月就評為極具高度歷史價值，列為香港1級歷史建築。所以咁多位弟兄姊妹，你可能此時此刻你覺得自己就好似呢個被拆毀緊嘅配水庫，人哋話你冇用啊，你被拆咗都唔可惜。但係天父上帝同佢講，你就好似佢咁，你係1級歷史建築，你係極具價值㗎，你極其寶貴。我哋下一張唔該，下一張。係啦，所以唔係我哋咁多位弟兄姊妹做任何嘢，而係我哋本來就好似呢個配水庫咁樣，曾經唔清楚自己真正嘅身份，就係、我哋天父寶貴嘅兒女，我哋君尊嘅祭司，屬神嘅子民，聖潔嘅國度，被揀選嘅族類。所以下一張唔該，係。所以我哋領受，所以當時我哋同小偉牧師一齊，因為小牧師係我哋呢個活動嘅屬靈遮蓋，我哋一齊提前1個星期上主教山去禱告。跟住禱告嗰陣，聖靈感動我跪低。當我跪低，我睇到地下呢個乾裂嘅嗰個地板。咁啊，聖靈感動我，話俾我知其實而家香港人嘅心就好似呢個乾裂嘅地板咁樣，係好乾好渴。係唔知道真正嘅生命喺邊度，係啦。香港人賴以認為有價值嘅樓都可以一場火係燒到冇晒，自己屋企人都冇咗。所以我哋一班弟兄姊妹咧就受感動，就係要嚟到呢個主教山呢度，就係要邀請聖靈嘅活水完全係澆灌，唔單止係呢個曾經充滿水嘅配水庫，亦
亦都要將聖靈嘅活水係湧流，透過呢個主教山湧流到深水埗嗰個石硤尾同成個香港，係湧流到每個香港人嘅心裏邊，去屬靈遮蓋、去澆灌、去祝福同埋去滋潤香港人嘅個乾枯嘅內心。咁喺呢個時候咧，同時間天父就嚟重建我哋呢班係去獻上自己嘅人嘅生命。因為其實我哋真係臨時拉夫，我哋真係完全唔專業，亦都冇咩經驗。就喺40日之內臨時拉夫4次嘅43天4次嘅排練，咁天父都令佢成就，所以哈利路亞，我哋感謝讚美主。係下一幅最尾係啦，所以即係我覺得我哋呢個可以用我哋做嘅事可以用呢個經文去總結，就係我哋可以一齊讀1、2、3。耶和華也必時常引導你，在豐富之地使你心意滿足。你像澆灌的園子，又像水流不絕的泉源。那些遭遇你的人必修造久已荒廢之處，你要建立拆毀累代的根基。你必稱為冇破口的和重修路徑與人居住的。阿門。以賽亞書58章11、12。請大家留步。我想咧，今天咧係有一個特別嘅意思，一個見證咧，與光有約，亦都不單喺呢班弟兄姊妹心入邊，亦都咧帶俾我哋整個恩月堂，並且係有屬靈嘅意義去到全香港。所以咧，我想請咧陳凡長老係為咗呢件事情去禱告神，去讚美神。我哋同心祈禱。天父因着你嘅揀選同埋拯救，我哋已經進入咗光明嘅國度，我哋全部都係光明之子。你嘅光要進入黑暗，有好多未得之民喺當中係絕望嘅，冇盼望。所以主讓你嘅兒女帶着你嘅靈、你嘅真理進入嗰個荒廢咗嘅嗰個土地。要宣告生命，要長出新嘅生命，係神你讓嗰個地嘅咒詛化為祝福，生命代替死亡，主你嘅國喺地上邊彰顯。我祝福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